大家好，我係凌風，咁今日我哋嚟玩傳說對決，咁我哋用阿連嚟上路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買咗對鞋，然之後我哋就上路開始食冰啦。好，等緊個英雄出嚟。好，我普攻下佢啦，佢騰走咗，之後食下啲冰，然之後我再同佢練過開招 Q 技。普攻下佢，因為學咗啲 W， 騰後少少，因為騰翻後再 Q， 斬佢騰翻後啦。我哋有人 First Blood 咗，因為我今場輕輕鬆鬆啦。好，我哋食冰啦。而家騰翻後，佢行過嚟，我再 Q 佢，佢再撤退。因為升下招 Q 技啦，食冰咁啊，褪翻後食咗隻河蟹先，因為而家普攻食下冰。歷經過死亡，所以更懂生命的珍貴。好，然之後呢，翻條線上，繼續食冰啦，繼續普攻。我呢隻鷹其實玩得唔係好勁㗎咋，睇下有咩買先，買咗個護具，學咗招技。我而家諗住同佢單挑啊，但佢滿血，我普攻下佢先，發覺唔夠打，哎呀，褪翻後回血，再褪翻後啦，當佢追過嚟，普攻食下啲血先，然之後我哋翻線上啦。食下冰 ，QW 開咗，再普攻下佢，開大技，閃走得甩，當佢開大技追我，哇，走唔甩添。好，而家復活啦，之後我哋繼續翻線上啦，因為加速咗少少，可以食下冰啦，繼續。呢一場睇嚟我都 carry 唔到，等啲隊友嚟 carry 下先啦。繼續食河蟹，凱撒已經擊敗咗啦。我哋嗰個克里希啊 ，double kill 好勁。我繼續食冰啦，然之後佢又繼續過嚟啦。係咪想同佢單挑啊？佢俾我嚇窒咗，之後 Q 下佢，話佢有開技，流星斬佢，斬唔喐，褪翻頭，哎呀，又死咗又復活啦！我哋連續死咗2次啦，唔知會唔會有一次擊殺呢？希望有一次擊殺啦！所以我打呢啲街場啊，好開大技。佢又開大技衝過嚟，哎呀，我又死咗，唔緊要啦，咁我繼續復活啦，呢個無限復活 game 嚟嘅，咁我繼續向前行推塔啦，食下啲冰，而家佢唔敢出嚟啊，嚇窒咗啊佢，咁而家有指符啦，我又唔諗住買嘅，佢而家過咗嚟喎。我普攻下佢啦，開招 Q 技，再普攻下，然之後佢又開招技，我開大技啦，跟住閃過嚟，避開咗招大技，哎呀，又俾佢殺咗，跟住我繼續行招開招 W， 然之後繼續普攻啦，食下啲炮兵啦，費事爆咗座塔啦，然之後食下隻昆蟲先，食得都幾慢嘅喎，係不過算啦，同啲蟲打嘅咋，冇計。然之後翻去線上啦，繼續普攻，攻擊下啲兵，而家啲兵係我嘅好朋友啊，我都唔夠嗰個上路打，我已經死咗4次啦，希望唔使再死啦。好，而家佢過咗嚟啦，
攞開招技，磨下佢嘅血。我同佢硬冚，開大技，佢又開大技，飛咗上半空，唔知道咩。我爭啲殺到佢噶啦，爭啲殺到佢噶啦。好，死咗，唔緊要，我哋復活。我哋去下路先啦，上路成日都單挑打唔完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同下啲兵傾下偈啦，買呢個風暴商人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繼續行啦，清下兵線先。佢有擊殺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都有擊殺嘅，好快，可能有啦。好，又同佢單挑，我以為佢好快啊，哇，佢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，死，又死咗啦。不過睇下佢哋幾時可以單挑成功，睇下佢哋而家做緊啲咩先。艾希就開咗 Q 技啦，哇！刀鋒寶貝衝過去，我繼續防守上路啦，上路有阿連，我同佢單挑，斬，我爭啲斬咗死佢啊！好，開腰技，開大技，哦，佢飛咗上去，我繼續開大技，我咁都斬唔死佢啊！黐線嘅。明明殘血我都擊殺到噶嘛，刀鋒寶貝追佢啊！佢 execute 啊，竟然唔緊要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我哋實冇人啊，推一推中路塔。好，趁佢哋打緊戰鬥嘅時候，我衝去清下兵先啦。好，清好兵啦 ，Legendary 啦已經，繼續向前推啦。希望冇人啦。好，清兵，我有2條友過咗嚟啊！等頭，我開咗大技落佢度，再試。哇，追得咁切嘅，哇咁都死。好，打死佢啦！打死佢啱啊！好，清下兵，而家推到去高地啦。我啲隊友都好給力，射殺晒。好，而家到我衝落去中路啦，希望可以贏啦今場。好，對我哋嚟啦！哇，衝過去！好，殺到隻食屍鬼。好，我哋唔好理佢哋，我哋繼續推中路，清下啲兵先。呢隻就完啦已經。好，我哋清緊隻炮兵啦，跟住繼續爆塔。好，贏咗啦！好，我係凌風，中意記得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再見。